啊！我哋而家喺一間房嗰度，咁咧喺度睇條友就喺度睇緊電視，咁我哋又有廳又成嘅，我喺廳嗰度睇自己嗰個，我擅自咁搬咗人哋嗰張台喺張台度乜嘢嘅，我睇下佢幾攤，點啊？張床我滿唔滿意啊？好過嗰張床咯。哦，好過嗰張牀係嘛？嗰張床真係好唔掂。嗰張牀好唔掂啊！哇，軟熟到阿媽都唔認得。啊真係死得。個枕頭咧 OK 係嘛？個枕頭未知。你都瞓過㗎咯喎！琴日將個枕頭搬過梳化嗰個蓋落去，好瞓好多啊！唉，真係唔使咁凄涼，日日都瞓到條頸鬼咁痛。嗰張牀真係好唔掂。太軟熟啊！金枝玉葉啊，所以咧就好唔掂啊！今日係北頭嘅第一日啦，咁啊等佢自己唞一唞先啦，因為呢兩日咧大家都唔係好瞓得到啊嚇，咁所以咧俾佢瞓一瞓啦嚇，係咁。